哇！呢個紅酒牛肉配 polenta 好靚，我想講嗰啲汁咧係唔會流落嚟，俾個 polenta 咧承托住。呢次我第一次食 polenta。係啊，點啊？你覺得點啊？係喎，你好得意啊！佢質地又唔似薯蓉啦，咁好清楚食到咧，佢入邊嘅粟米粒喺入邊，跟住掛住啲汁咧鹹鹹嘅，我覺得幾正。係，冇錯。試下牛肉。試下個牛肉先。哦，佢煮到好腍喎。喺屋企煮都係呢個味道，但係咧佢嘅酒香咧就係特別啲唔同嘅。我好努力咁索出佢嘅朱古力味，朱古力味過